我諗即係上帝就係中意我呢一種即係中意搞震嘅心態，所以就俾我有呢個機會去搞咗呢個機構咁樣咯。嗱，如果我哋簡單啲講咧，我哋係一個足球嘅生命教育機構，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角色就係，即係我哋透過足球運動呢一個嘅平台咧，去建立啲生命，集合教育啊、品格啊、紀律啊各方面嘅一身。其實我哋係一間 NGO 嚟嘅，都有一定嘅歷史同埋規模。亞洲區有好多地方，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夥伴一齊合作。我哋嘅服務對象咧係由6歲到60歲都有，係啊，因為其實足球本身就係一個即係跨年齡、跨性別嘅一個運動啦。嚇，我哋主要有做訓練啦。比賽啦，同埋一啲嘅活動咁樣，會做一啲教練培訓啦，又做一啲交流活動啊，唔同嘅學校啊、機構團體啊去合作，主要透過訓練嘅內容啊、過程裏邊咧，就去建立一啲足球員嘅品格啊、紀律啊，咁同埋特別我哋即係因為有信仰背景啦，所以我哋都希望喺訓練過程裏邊咧，我哋可以有一啲嘅信仰嘅元素擺喺裏邊咁樣咯。我哋當時有個叫做4無睇波中心，有4個要求，就係睇波期間咧，我哋係無煙、無酒、無賭同無粗口，大家有一個好健康嘅文化咧，去欣賞足球比賽咁樣樣。即係足球可能俾人好多感覺係負面嘅一啲嘅睇法啦。我哋想希望帶出嘅足球係一個紳士嘅運動嚟嘅，足球係我哋喜愛嘅運動。咁我哋好希望即係透過呢個運動咧，帶出一個清泉喺球場裏邊嘅訓練嘅時候，我係一個教練嘅角色。但係喺訓練以外或者喺球場以外，我係一個生命工作者咯。即係我好希望透過足球建立咗一啲友誼啊，建立咗啲關係之後，就可以去進一步去將正確嘅價值觀啊分享俾我嘅運動員去知道咯。其實我信教就喺20歲94年嘅時候我信主嘅。咁點解我會信耶穌咧？其實就因為足球。有一個即係我嘅同學，佢都係基督徒嚟嘅，咁就近陣時都一路一齊睇開波，但係後尾因為出嚟做嘢就少見啦咁樣。咁有次撞開傾開偈，我就問佢：喂，做乜近排唔揾我踢波啊？有冇波踢啊？咁樣，咁佢就話佢有踢開波，不過咧佢踢嘅波咧就我唔踢得嘅。哇嚇，有波會唔踢得嘅咩咁樣？佢話係因為係啲教會嘅比賽嚟嘅，咁就一定要係即係有返教會嘅人啦，先可以參加嗰個比賽。當年嘅我就係比較好單純咯，有波踢我咪去咯咁樣。咁但係呢個朋友咧一路都有邀請我返教會，但係我就一路都抗拒嘅，因為我唔係好中意教會嘅文化，即係悶啦嚇，又要守規矩啦，我一路都唔係好想參與嘅。但係因為有足球，所以我就真係跟咗佢返教會咁樣。咁但係返到我發覺眼前一亮係原來教會嘅文化唔係我想象中咁悶咯。咁我就開始覺得咦呢個群體都開心㗎喎。咁漸漸就返多咗，我都冇諗過可以行到廿幾年嘅。即係個機構由零開始，我哋冇資金、場地，甚至即係 office 嗰陣時我哋都冇嘅，係有一個朋友有個辦公室。借一張台俾我用，收我500蚊租一個月。咁我嗰時台面淨係得一部電腦同埋一部 printer，咁啊開始咗個機構咁樣。咁眨下眼就25年啦。我諗我有即係經歷過好多次啦。咁啊，但有一個幾深刻嘅經驗就係咧，我哋有場比賽對手好強嘅，原本我哋應該會唔夠打輸嘅。上半場冇幾耐我哋就輸咗球波啦已經。咁但係去到臨完半場嘅時候咧，咁啊有個球員就喺個自己禁區裏邊執起個波，就以為完場。咁啊球證就即刻咧就俾一個12碼我哋。咁我諗一般嘅球隊話我哋弱隊輸緊一球，有個機會可以射12碼，即係入嘅機會好大噶嘛。咁但係嗰一刻咧，即係我就嗌出去同我隊長講，我話個波我哋唔要。咁嗰個隊長就理解到我想講做乜嘢，咁佢就真係幫我咧將個波射出界。咁因為其實我哋球隊裏邊都有啲係未信耶穌嘅，出嚟嘅時候咧，大家都好疑惑，喂 Thomas 點解你要求我哋咁樣射個波出界？咁我就解釋俾佢聽，第一我話我哋係即係上帝嘅球隊，即係我覺得上帝係唔中意我哋去咁樣攞到呢個入球嘅，唔係我哋努力爭取，而係人哋犯錯嘅一個機會。我覺得上帝應該中意我哋係努力爭取入球，咁所以我就有咁嘅要求。隊友咧當一刻其實都好理解我嘅，諗翻我哋組織呢個球隊都係以基督教嘅教導啊做背後嘅一個教育啊咁樣去提醒佢哋，所以大家都好理解我想點解要咁樣做，大家都好有士氣話，我哋唔緊要呢球波，我哋唔要唔緊要，我哋下半場努力都要追翻佢。咁結果我哋真係下半場入翻2球波，反勝翻對手2比1。咁我好記得咧，即係完場之後咧，對手咧係主動過嚟去同我哋握手，個別因為佢嘅對手咧係消防員嚟嘅，好多都係佢係一條消防嘅球隊，佢哋過嚟同我講，佢話你哋隊波好嘢。我覺得踢波咧有陣時唔係要贏個比數咁簡單咯，贏到人哋個心係更加重要。咁其實嗰場波之後咧，成班消防嘅隊友咧之後都常常討論呢一件事，就係即係對面呢一隊基督教嘅球隊係好波又好品嘅一隊球隊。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對我哋點解要即係用足球做一個即係傳福音嘅工作啦。我哋要講嘅福音咧，唔係話聖經一本聖經裏邊啲文字咁簡單，而係一個上帝俾我哋嘅生命去俾人哋見到咯。我哋葛士堡足球會咧就2008年成立嘅，咁到今年都有16年嘅歷史啦已經。葛士堡咧就
中文名叫國士堡啦，其實英文名叫 Gospel 啊，咁啊係福音嘅意思啦。其實我哋好希望咧，即係透過我哋呢一隊波咧，喺香港嘅球圈裏邊咧，就作為一點清泉，去帶出一個即係健康啦、好嘅品格啦。同埋亦都有能力嘅一隊嘅足球隊。我哋今年打緊丙組，咁我哋其實而家成績咧都排緊喺第2位，我哋仲有2場波會踢。咁啊，我哋希望就打完呢場波咧，我哋有機會可以升班上去乙組。因為咧，佢哋啱啱禮拜日咧就打完一場好激烈嘅比賽，我哋啱啱贏咗榜首嗰隊波，變咗我哋咧今日咧就有一個叫恢復性嘅訓練，即係咧因為啱啱比完賽2日啫，咁翻嚟就係會大家有啲 relax 玩下波輕鬆下亦都教練會可能調整。檢討翻下上場波有啲嘅做得好嘅地方或者唔好嘅地方咁大家可以有啲傾談咁樣。呢班球員都有好多咧，我哋啲學生由好細個就跟我哋球會一路操練到而家。咁我哋希望係俾個平台我哋咧可以一來享受足球樂趣啦，二來可以以佢哋嘅努力咧盡力去打好每一場波。所以就即係我又冇話特別一定要話上乙組係咪下年會升甲組，係咪再下年會升超聯咧？呢個並非我哋個諗法。反而我哋希望喺乙丙組呢個比較即係次一級嘅水平裏邊咧，我哋可以打好我哋自己水準。呢隊波咧，第一你見到我哋啲波衫咧我哋成日有個十字架喺背脊㗎。OK， 我哋咧有個意思就係咧，我哋要背住上帝嘅十架咧去到球場比賽。呢個十架係俾一個好重要嘅提醒我哋。我哋嘅身份係代表咗上帝落去比賽，我哋我哋叫見證啦，或者我哋嘅行為咧，一定要係合乎上帝嘅教導。另外咧，我哋咧每一次入波咧，我哋會成隊波咧喺個中圈度就會嗌一聲咧哈利路亞。咁呢個意思咧，即係咧我哋將嗰個入球咧去榮耀俾我哋嘅上帝。我哋有個目標嘅，就係我哋每一場波，無論我哋喺香港踢又好，或者我哋去到世界各地踢都好，我哋希望咧做一次哈利路亞俾我哋對手睇。希望將我哋嘅名 Gospel 可以榮耀，即係做好見證啦，榮耀俾觀眾、俾對手睇到我哋上帝嘅榮耀。國士堡佢會係即球員方面都會係好似一家人咁樣，除咗係球場上嘅事之外，球場外其實大家都會好互相關心啊！真係好似一個家庭咁樣，大家都會成日去傾偈、去講笑，去球場內外都係一件好家庭式嘅事咯。Thomas 其實好似我哋一個掌舵嘅大佬咁樣。即係我哋好多嘢都係要，當然喺行政上要問佢啦。咁但係其實喺精神上，其實佢係我哋一個好穩定嘅軍心。佢有陣時嚟到嘅時候，會一啲嘅鼓勵嘅説話，其實會俾一啲方向我哋，亦都佢對我哋教練團一啲嘅肯定，亦都係一件好緊要嘅事咯。好多嘅挑戰就係，因為我哋做緊啲嘢咧係冇人做嘅，好多人會覺得你諗出嚟呢件事係 work 唔 work 㗎？好簡單，即係將福音同埋足球擺埋一齊呢一件事已經係。香港我哋係第一個嘅機構去做呢件事，咁變咗我哋發展好多嘢佢哋都會覺得唔係個個都咁信任咯。譬如好似呢個球會咁樣，其實講真，搞一個球會喺香港絕對唔容易，即係1年可能講緊都要使緊20幾30萬去搞一個低組別嘅球會啫。咁感恩嘅就係頭先我講啦，就係有信仰。咁我哋相信上帝啦，我哋祈禱啦，每一次真係當面對困難咧，上帝嘅光就會即係出現去幫我哋。即係我覺得呢啲嘢係咁多年嚟有艱難有辛酸，但係都更加俾我經歷到即係對呢個信仰嘅堅實。